兒童台。咦，你係啦，珊珊，你估唔估到我將來嘅志願係咩咧？model， 梗唔係啦，我係要做一間公司嘅 CEO。CEO 係啊 ，CEO 嘅全寫咧，即係 Chief Executive Officer， 即係一間公司嘅最高決策人。你覺唔覺得我好有自信成個 CEO 咁咧？係就係，但係咩有 CEO 做到咁 casual 咁咧？邊個話 CEO 男嘅咧就一定要着西裝打呔，女嘅咧就一定要着套裝着高踭鞋噶？今日與名人對話嘅嘉賓咧就係一個衣着簡單而且平易近人嘅 CEO 啦，我真係要好好咁向佢學習啦。係咪㗎？梗係啦，不如我哋即刻開始今日與名人對話啦。相信大家見到身邊嘅嘉賓咧，有啲都唔會陌生㗎啦。咁佢咧就係顏福偉哥哥嘅，歡迎晒。你好。另外同我哋傾偈嘅咧，仲有一班嚟自新界婦孺福利會梁誠德學校上午校同學仔，歡迎晒。歡迎。Stephen 哥哥啊，想問咧，做上市公司嘅 CEO 咧，有咩工作㗎？其實咧就好多工作㗎，因為間公司所有個部門你都要照顧啦。咁包括財務啊、嘅工程啊、生產啊、品質管理啊、市場啊、銷售啊，各個部門都要睇㗎，各個部門都要去照顧到㗎嚇。咁其實做生意你覺得難唔難咧？做生意做咗，而家我做咗20幾年，有翻咁耐嘅經驗就唔係好難㗎啦嚇。咁其實如果要做得好嘅話，應該具備啲咩條件？做得好就一定要勤力啦，一定要用心去做啦，同埋一定要喺市場上失敗嘅經驗要作為一個參考啦。咁亦都要跟多啲人虛心啲去學習啦。唔好以為自己好叻啦，係啊。咁樣樣都要跟啲朋友啊、長輩啊學下嘢啊，咁就會做得好噶啦。咁同學仔都把握機會問下問題啦。Stephen 哥哥啊，你做咗 CEO 咁耐，會唔會好大壓力嘅咧？同埋你會用咩方法去舒緩你嘅壓力咧？咁你有冇壓力咧？有少少。讀書有咩壓力？你點舒緩咧？我會做一啲開心嘅嘢。有咩開心嘢可以做咧？令自己輕鬆一啲。係啦，咁其實個個人都一樣噶啦。如果有壓力嘅時候咧，就應該做啲自己中意、開心啲嘅嘢啊。譬如可以做啲自己中意嘅興趣啊，或者同朋友傾下偈啊，又可以同爹哋媽咪傾下偈啊，同啲兄弟姊妹傾下偈啊，咁都可以減低壓力㗎嚇。好啦，到邊個想問咧？Stephen 哥哥啊，你估你咁大間公司，你覺得最難喺邊度啊？其實咧就每一日都有困難嘅，每日都有做嘢嘅難度嘅。咁但係一定咧就要好細心去解決啦，一定要有一個好平靜嘅心啦，唔好太過暴躁啦，心情一定要保持一個平和啦，然後跟住思考去諗下啲問題點解決啊，咁就可以好按部就班去解決你嘅問題㗎啦。好啦，唔該，顏先生，我係問講，一般 CEO 咧，佢哋翻工嘅時候係着西裝打呔嘅，但係你平時就係以 casual wear 嚟打扮嘅，你會唔會驚啲客人會對你冇信心，唔尊重佢哋咧？呢條問題咁深，係咪你自己諗嘅咧？嗱，咁其實咧，如果好似你讀緊書嘅時候咧，都係要着校服啦，因為大家要訓練自己嗰個規律啦嚇。咁但係而家好似我哋讀完書嘅都唔使着件校服去翻工㗎，係咪啊？咁所以咧就冇咁嘅必要，一定要着一啲需要話翻工嘅衫去翻工啦。咁其實你要睇一個人嘅時候咧，佢有冇才能啊？唔係因為佢着得靚唔靚啊，或者着得好唔好啊？其實要睇佢嘅內涵啊、傾偈啊、佢嘅做嘢工作能力啊，然後睇呢個人㗎喎。如果佢就算着晒西裝，如果工作能力唔好嘅話，咁你都未必係成為即係一個好嘅即係工作人員啦。唔該晒，報上名來。我叫李卓玲啊。李卓玲你好。顏生啊，咁你咩時候至會着西裝打領呔嘅咧？而有啲場合咧，其實個指定咧係一定要你着咗西裝先至去得嗰啲場合嘅。咁咧就嗰陣時就冇辦法啦。咁就一定要除非你上唔去啦。咁即係等於去游水，你冇理由着到西裝去游水㗎嘛？係咪？咁你都要着翻對泳褲去游水啦，係咪？做運動你都要着翻對運動鞋去運動啦。咁所以有啲場合係一定要指定你嘅服裝嘅咧，咁你就一定無可避免，你就一定要着嗰啲服裝去㗎啦。屋企有幾多套西裝啊？咁我都會準備幾套嘅，即係以防即係不時之需要用嘅。
Stephen 哥哥啊，我知咧你同員工嘅關係都好好嘅，咁你係點樣建立咁好嘅關係呢？咁你同你啲同學仔點建立關係啦？得閒我哋傾下偈啊，食下嘢咯。咁其實都係一樣嘅啫，同員工同埋同朋友都係啦，都係要得閒聯絡下啦，保持一個多方面嘅即係互相溝通啦。你唔好淨係你講啦，要聽下對方講啦。咁佢哋嘅問題喺邊度啊？咁要照顧佢哋。除咗即係你俾出糧俾佢俾錢佢嘅時候咧，有陣時佢哋嘅心理上嘅都要幫助佢哋有啲即係舒緩佢哋壓力啊咁樣啦。同埋就盡量，如果佢哋係我哋安排到可以解決到佢哋日常工作嘅問題咧，都盡量要希望幫佢哋解決啦。將要多啲溝通啦，多啲傾偈啦。亦都安排公司多啲嘅唔同嘅活動啊。咁多員工方面亦都有互相嘅溝通啊。咁就會可以建立啲好嘅關係㗎啦。咁我知道 Stephen 哥哥你咧就好熱心推動環保喎，好似之前咧就同一個嘅環保機構啦，香港地球之友就舉辦咗一個嘅小學巡迴教育嘅劇場啦，咁亦都邀請一啲名人去到學校咧就表演話劇啦，向同學灌輸呢個環保信息嘅。為咗隆重其事咧，我仲知道你哋就舉行咗記者招待會，向大家宣布呢個咁有意義嘅活動嘅。不如我哋而家咧就一齊睇下當時咁熱鬧情況啦。呢個就係巡迴教育劇場愛多80年嘅記者招待會啦。當日出席嘅除咗有主辦單位代表之外，仲有藝人余安安小姐、電台節目主持人鄧藹霖小姐，同埋打壁球好叻嘅趙詠賢姐姐啦。真係好熱鬧㗎，可見支持環保嘅人幾咁多啦。而為咗大家對教育劇有更多認識，佢哋仲即場表演咗其中一段俾大家睇添啊！你哋做乜嘢喎？你嘈住先啦，停住個先。係咪咧可以睇到如果未來個個都唔環保會點㗎？梗係啦，嗱，只要咧用呢部咧人人同我時光機呢個人咧，啟動佢呢個人咧係唔環保咁就得㗎啦。咁啱啦，呢度就叻咗。環保劇係講一個叫阿花嘅小朋友，佢闖進未來，發現100年後嘅香港竟然變得又臭又污糟。為咗唔想呢個情況出現，佢決心從而家開始保護環境、節約能源。再過80年，地球都會好靚㗎。唔知有啲萬福仔啊！我諗呢嗰陣時咧，個地球咧仲會靚今日添啊！梗係啦，你今日先開始做嘢啊？今日開始做咩環保啦？就係冇錯。呢個環保劇唔止有趣，仲好有意義㗎。公映嘅時候一定大受歡迎啦。不過睇還睇，識得學劇中人物保護環境先至係最重要。究竟我哋小朋友平時可以做啲咩，至可以挽救地球呢？不如等嘉賓俾啲 tips 我哋啦。不如少啲用膠袋，其實好多人都知㗎啦。咁譬如去買嘢咧，自己可以孭個大啲嘅書包啊，大啲嘅袋啊，咁買完嘅時候咁就咁掟落自己嘅袋嗰度啦。同埋翻學嘅時候多啲用手巾仔啦，即係代替呢個紙巾啦。小朋友喺食物方面咧，我都覺得要留意下啦，因為咧而家我覺得物資實在太豐裕啦，小朋友食嘅時候咧都唔識得珍惜嘅，咁所以咧平時喺屋企我哋預備嘅食物通常都係啱啱好，就唔好話太多啊，要掉啊咁樣啦。Stephen 哥哥，點解當初有環保劇場呢個嘅構思嘅？咁你覺唔覺得而家其實我哋嘅環境問題已經好嚴重啦？其實係我哋有空氣又好污染啊，見唔到藍色天空啊，水又好污染啊，我哋啲食物成日都話有問題啊。咁其實好多時因為我哋嘅環保問題已經殺到埋身㗎啦，咁所以我就要諗下有咩可以做咧？最好不如做一啲互動嘅劇場，去唔同嘅小學度做一啲表演，做一啲互動嘅劇場嘅時候，可以帶俾各個即係小朋友啊一啲環保嘅信息啦，等佢哋更加即係可以喺行為上咧即係幫助到做呢個環保嘅工作啦。Stephen 哥哥啊，我叫劉文儀啊，你平時又會點樣響應環保㗎？平時點響應環保啊？我唔知係咪聽唔到你講嘢喎，咁細聲正話。好啦，咁我哋平時咧都要喺唔同嘅方面咧都要注重環保噃，譬如咧喺食方面啦，我哋盡量唔好叫得太多嘢食啦，而食唔晒啦，盡量要即係食晒你嘅食物啦，唔好浪費食物啦。我哋盡量要開少得冷氣啦，用嘅紙張嘅時候，如果發覺未後邊可以再寫，我哋再寫啦。我哋盡量用多啲公共交通工具啦。
衫方面咧，唔好成日見新買新啊，好多遊戲都係啊，唔好成日都要換啲新嘅遊戲啊。有陣時其實好簡單嘅嘢都可以玩下啦。我哋細個嗰陣時邊有你哋咁多遊戲玩啫？我哋即係好多即係好簡單，跳下飛機已經係一日㗎啦。跳下橡筋繩啊，講下呼啦圈啊，已經玩下捉迷藏啊。咁但係而家你哋好多嘢玩㗎嘛，咁但係唔好成日見新買新啦，因為咁樣咧其實都唔環保㗎喎。因為你有陣時咧啲舊玩具掉咗落去咧，就會堆填區啦，佢哋地球都消化唔到㗎。係啦，都傾咗一陣啦，其實呢一 part 嘅時間都差唔多㗎咯，不如廣告翻嚟轉個話題啊！好啊，不如我哋咧就講下 Stephen 哥哥嘅嗜好同埋佢讀書嗰陣時嘅趣事啊！好啊！講起 Stephen 哥哥嘅嗜好啊，等陣先，不如咧就等 Stephen 哥哥就話俾我哋知啦。好啦，轉頭見。